Hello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咧又係做一個啲中式懷舊糕點啊。咁樣咧，點解你話見到好似呢兩邊咧，好似有啲嘢又好似又唔似嘅？咁係點解咧？係因為咧，我諗住咧整白糖糕。白糖糕咧，好多時大家都應該都食過啦。咁佢係白色嘅，有啲蜂巢裡面咧有好多啲窿窿嘅。咁咧有啲咧就話咧唔酸嘅，有啲咧就話要少少酸嘅。咁其實咧，我一直以嚟都食咧，都兩種都有嘅。咁而我自己本人咧就好中意食白糖糕嘅。咁我上網啦，去睇啦，睇下屋企有啲書啦，去睇啦。咁咧白糖糕咧，佢咧有好多個方法整嘅。咁我今日咧又係身痕啊，咁所以咧我又想咧見到有幾個方法啦，我就揀咗兩個方法出嚟試下。份量材料盡量同佢差唔多。兩個比較嘅材料都差唔多，咁想睇下做出嚟咧有咩嘢唔同。咁一個咧就係又用白米整嘅白糖糕，一個咧就用粘米粉整嘅白糖糕。咁即係咧一個咧就係麻煩版同埋一個簡易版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啲白米嘅，咁樣咧就之前我就已經處理過噶啦。呢度咧就有150克嘅白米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攞去洗乾淨佢，跟住用水咧就浸佢，浸大概起碼浸幾個鐘啦。咁我依家係臨瞓之前，我落啲水落去，跟住就擺落雪櫃啦。咁依家已經浸過嘢，清咗啲水就喺度啦。150克嘅白米。然後有啲水啦，250ml 嘅水啦，咁有啲 yeast 啦，就係4/3茶匙嘅 yeast 啦，同埋咧呢度咧就係90個 gram 嘅砂糖啦。另外呢邊咧都係150克，呢個咧就係粘米粉，跟住咧一樣係4/3茶匙嘅yeast，即係嗰啲酵母。咁另外咧就係90克嘅砂糖，就投300ml 嘅水。咁佢咧嘅水咧就多過呢一個，點解咧？因為啲米濕噶嘛。咁呢個係乾噶嘛，咁所以佢要多啲水，呢個係少啲水咯。咁依家我哋開始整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處理咗啲 yeast 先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呢度咧就係有啲 yeast 啦，咁樣咧就係啲酵母菌啦。我哋落少少水落去。跟住咧喺我哋嗰啲糖嗰度咧，又係落少少糖落去，俾啲食物佢。跟住咧就撈一撈佢，等到佢咧自己咧慢慢咧去發啦，就變成咧有啲咧有啲泡泡咁樣出嚟啦。咁我哋就要等佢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呢度咧就係有150克嘅白米啦。浸咗㗎啦，咁樣咧，我就將佢擺落去，然後咧我就喺我哋頭先嗰個250個 ml 嘅水嗰度咧，加少少落去，然後咧我哋咧就將佢咧打勻佢啦。咁我哋咧已經打咗幾分鐘啦，咁樣咧我哋咧就可以咧睇下啦。搞翻正先，係啦。咁樣咧見到咧佢咧已經好滑身啦，嗰個粉漿咧好滑身啦。然後你可以攞隻手指去摸下去，你 feel 到咧係好滑㗎啦。我之前中間我 feel 過啦，即係用過嚟 feel 過啦。咁咧佢之前咧仲有啲沙好大粒沙，跟住你依家咧就已經覺得咧好滑。雖然都仲有少少沙嘅感覺，因為佢真係米粒嚟㗎嘛，米粒打咁樣咧，但係就係好幼滑嘅沙啦，已經唔係咧一粒粒大粒㗎啦。咁我打咗佢咧5-6分鐘啦，咁樣咧佢依家咧就已經係一個好滑嘅漿嚟㗎啦。嗱，就咁擺喺你呢度咁樣睇啦，佢都係一個好滑嘅漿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就得㗎啦。
咁跟住咧，我哋倒佢出嚟啦。好，剩低落嚟嘅水咧，我哋咧就將90克嘅糖擺埋落去咧，就煮溶佢啦。煮到佢溶咗就得㗎啦，唔需要話咧要滾，煮到啲糖溶咗就得㗎啦。砂糖咧就好易溶嘅，咁你睇下啦，依家已經係完全溶咗啦。咁我哋咧放佢咧涼涼地、凍凍地咧，我就未必話要去到室溫嘅，暖翻少少咁樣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同嗰個頭先嘅米漿咧係撞埋一齊去㗎啦。但係依家太熱啦，要等一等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，依家呢啲糖咧，大約呢度水咧，大約咧係60度到啦，咁就唔係話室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撈落去啲粉漿度啦。點解我要咧係暖暖地咁樣落咧，熱熱地即係暖暖地咁落咧？係因為咧咁樣咧，你就可以咧等到咧啲粉漿咧同嗰啲水咧容易咧溝好去啊。如果咧我哋咧係全部都係所有嘢都係凍水咁樣咧，咁好容易咧，佢嗰啲米漿咧就好容易咧會咧沉底啊，即係水還水，米還米，粉還粉嗰啲感覺。咁咧，如果佢咧就有咗嗰個暖暖地嘅效果嘅話咧，咁咧佢咧就會咧容易啲混合啊，就冇咁容易咧。一放低咗佢咧，佢就會勁咗，全部跌晒落個底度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頭先咧，啱啱撳漏咗，就係咧，呢度咧已經咧低過30度嘅溫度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就將啲酵母咧用咗就已經倒咗落去。咁依家咧已經溝勻咗啦，但係頭先我唔記得咗撳機錄啊。咁依家咧就溝勻咗噶啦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擺去室溫咧，就咧係等佢咧發酵啦。咁如果發酵咧，咁我呢度嘅室溫咧係22度嘅，咁起碼係冬天啦。咁可能咧就要即係你發佢2-3個鐘啦。咁如果你屋企熱啲嘅20幾30度咁樣咧，20幾度嗰啲咧，咁你發佢1個鐘咁就得㗎啦。咁我依家咧就攞去。如果咧你想咧快速啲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咁，我擺喺個微波爐裡面，跟住咧就加一碗熱水擺落去，跟住咧冚住佢，由得佢慢慢發，咁佢可能咧就加速佢發酵嘅時間啦。好，依家咧第二邊啦，我又再做啦，用簡易方法。咁我呢度咧落少少水落呢邊咧，就加啲砂糖咧煮溶個糖水，一樣啦。咁慢慢煮溶佢。啲酵母咧，亦都係頭先都係啦，我咧就攞咗啲水啊嗰啲咧，咁跟住咧都係啦，又係攞咗啲水啊咁樣啦，跟住咧就擺少少糖落去啦，等佢自己慢慢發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度啦。咁我咧就將呢度咧嗰啲水咧，就喺呢度咧慢慢咧就攪勻佢啦。攪咗佢。倒晒啲水落嚟，然後咧就慢慢咧將佢咧開咗啲水去啦，然後咧攪到佢咧冇粉粒為止。咁呢度咧嗰啲糖水咧亦都搞掂咗啦。咁跟住咧呢啲糖水咧都係一樣啦，但係50-60度到啦，唔係熱㗎啦。咁我跟住咧就慢慢咧就撈落去啦。跟住咧慢慢攪。完全咧就開到稀晒㗎啦。咁我依家就度下佢嗰個溫度先，依家。咁而家係30幾度啦，咁等一等佢啦，等佢咧凍翻少少咧，我就可以將啲酵母咧就擺落去啦。好啦，整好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可以咧將啲酵母咧
擺落去啦。都係一樣攪勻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又係一樣啦，擺埋佢去，又係放佢啦，放佢一輪啦。好啦，咁咧翻嚟啦，咁我依家咧嗰啲咧都已經差唔多咧，就係發咗咧佢咧2個鐘頭噶啦。咁樣咧，我咧係前邊第一次做嗰個，同埋後面之後做嗰個咧，其實咧相差個時間咧都係15分鐘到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可以咧做完一個就一個，可以蒸完一個又一個咁樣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咧就喺呢個7寸嘅模裏面咧，我就搽啲油落去啦。咁樣等到佢哋一陣間咧就可以咧倒落去做啦。好，我依家拎翻出嚟呢一個咧就係用米漿做嘅，已經咧就係咧2個鐘頭噶啦，佢已經咁你見到咧上邊咧有好多呢啲大嘅泡泡啦，咁樣咧大大細細嘅泡泡啦，咁我依家咧就將佢咧全部咧攪勻佢啦。好，然後跟住咧我就可以咧倒落個盤度啦。臨尾咧我都落少少油撈一撈佢。落少少得㗎啦，撈一撈，跟住咧，我個盤咧，我就隨便過一個篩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可以咧攞去蒸㗎啦。大概咧就係咧，我咧就係用一個蒸焗爐嚟蒸嘅，咁樣咧我就會用 Super Steam 蒸佢咧20至25分鐘。其實咧佢咧頭先咧喺個已經焗好咗第一份，頭先咧佢喺裡面咧仍然係好高好大嘅，點知一攞出嚟咧佢就塌咗。係咪咧？因為我用我嗰個爐咧係因為太大火，佢側邊個邊咧都有少少金黃色。哎呀，大鑊了！咁樣咧，佢依家咧就凹咗落去。咁我依家咧用第2個，咁我試下唔用個爐，用鑊嚟蒸，睇下會唔會唔同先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之後噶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用粉嚟搓，用粉嚟做嘅呢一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又係將佢咧由底至面咧，將佢咧撈勻佢，撈好晒啦，佢又有好多泡泡啦。咁我撈勻佢，撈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咧又係過篩啦。等我撈勻晒先，撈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過篩啦。過咗篩之後咧，我哋咧又係攞去蒸啦。頭先嗰個咧就似乎失敗咗㗎啦。咁今次咧，我依家呢個咧又再蒸佢咧，又係20分鐘，20至25分鐘，睇下點啦。好，第2個咧亦都已經出爐啦，俾你哋睇下。咁佢都仍然咧有好多空氣，好多窿窿嘅，睇唔睇到？聞落去咧都係有白糖糕嘅味道嘅。咁依家咧就要攤凍佢啦，攤凍佢先可以切嘅喎。好，呢個攤到暖暖地咧，我就將佢咧放佢出嚟先，騰下，騰翻佢出嚟。睇下幾靚，放翻佢出嚟，一個
糖糕，就係用粉漿做嗰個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切出嚟俾大家睇，已經完全咁攤凍咗㗎啦。咁啊，睇下出嚟係點嘅樣啦。俾你睇，係啦，佢就係咧1cc嘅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一條條1cc嘅，上層咧就係有 bubble 咁樣啦，1cc嘅一個糕點啊！我俾埋裡面俾你睇啦，係啦，呢個白糖糕咧，呢個用快速版做嘅咧，就出嚟個效果咧就好靚啦。咁我嗰個咧，我覺得咧，我錯嘅地方咧就係咧，我用咗個蒸焗爐嚟焗。咁喺嗰度咧，係個問題就喺嗰度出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初頭喺個焗爐望落去咧，好靚㗎。但係咧，一攞出嚟咧，佢就唔夠身，挺唔到出嚟。咁我唯有就係、即係呢個係咁樣啦。嗱，呢個全部都好靚㗎，全部一嚿嚿。好啦，依家就俾大家睇得好清楚啦，見到一疏疏嘅，再搣俾大家睇，睇下。試味啦，好軟㗎都，好似啊！好似白糖糕，好似我細個食嗰啲，但係當然冇嗰啲咁好食啦。始終咧第一次整，其實可能有好多步驟咧，都想再改，先至可以再靚啲嘅整得。但係基本上個技巧掌握咧就係咁樣啦。今日介紹咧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咧下次再揾其他嘢同大家一齊分享一齊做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同場加映啊！我呢個咧係我之後咧再做多一次咧，睇下做出嚟咧會唔會有唔同啊？咁我再做多次啦。咁發覺咧係可以咧，我做乜喺一個越做越好嘅？喺唔喺度啊？啲紋路咧就更加靚，試下食先，更加似，睇下幾靚，都係好彈。好軟熟，不過咧，我呢個咧係其實減咗糖嘅，咁所以咧佢冇出邊嗰啲咁甜。同埋咧蒸好之後咧，一定要攤凍佢咧，周圍咁攤凍佢咧，咁可以揮走咗咧有啲譬如啲發酵嗰啲味咧，咁就會揮發開好啲㗎啦。有時就係唔忿氣，想做好啲，但係時間又唔夠。不過咧，盡咗力就算啦。我會繼續做到咧，變成咧自己細個食嗰種味為止嘅。繼續努力啦！
拜拜。